切美麗光明物，一切活潑神靈，一切聰明可愛物，由師父手造成。耶和華造天地海和其中的萬物，他持守信實，直到永遠。我哋感謝讚美耶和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積歐教室嘅 Grace， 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簡易鈎織鴨仔嘅方法。請大家支持我嘅頻道，未訂閱嘅朋友請你訂閱啦，請你記得撳埋隔離灰色嘅鐘仔，有新影片上載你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再請大家撳讚好個掣，同埋幫我將啲影片分享出去，使到更多嘅朋友可以收看啦。如果有咩問題或者意見，都可以喺評論欄嗰度留言俾我嘅。當然最好係幫我睇晒所有嘅廣告啦。多謝大家。上次嘅影片呢，好多同學仔話嗰個鴨仔嘅身體呢就好難鈎，所以今次呢係簡化咗呢個身體嘅鈎織方法。咁希望大家呢可以鈎得輕鬆一啲啦。嗱，今次呢我仲選擇咧用唔同嘅顏色嚟到鈎嘅，咁有啲趣味性啦。咁靚嘅小鴨子，你係咪好想鈎織呢？我哋而家一齊開始啊！而家我哋鈎個頭仔啦。首先呢，將條欄整成一個圓圈，喺中間抽一條線出嚟，索實支鈎針。手掌揸住條線，翹實隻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呢度，鈎針喺前面，由內至外勾線過嚟。咁呢個呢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而家呢要鈎4鎖針，頭先鈎咗1針啦。2、3、4，好，然後呢，就喺第一鎖針呢度穿落嚟，鈎針向返後，翹欄勾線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度呢就形成咗一個圓圈啦。或者你覺得呢個困難呢，你就可以鈎咗4鎖針之後呢，掹條鈎針出嚟，然後呢穿咗落去第一針鎖針線，再穿返第4針鎖針。咁我哋手指呢就可以撳住呢啲鎖針啦，然後呢做一個引拔啦。就翹欄過2條線，引拔之後呢，我哋就形成一個圓圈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一鎖針喺呢個圈中間呢，就鈎6短針啦。嗱，短針係點呢？首先穿支鈎針落去，勾線上嚟，翹欄過2條線，咁呢，呢個就叫短針啦。嗱，與此同時呢條欄呢，可以圍住呢個圈。我哋一共要鈎6短針。嗱，而家已經有1短針啦，咁再鈎多5針啦，就穿支針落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欄過2條線。咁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啦，鈎完6針呢，我哋就要引拔返咯喎。咁我哋要倒數啦，6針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6個位穿落去2條線，將鈎針穿落去2條線度，勾線過嚟，再過埋呢條線，咁就一個引拔啦。引拔完呢，呢個圈就完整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勾一個記號針喺引拔呢條線嗰度啦。
勾上記號針之後呢，我哋就要一個鎖針啦，然後呢，喺每一個位置呢加針啦，即係每個位置2針短針啦。好啊，呢度呢要喺呢個引拔嗰個位一短針，好啦，加針啦，即係同一個位置2針。咁呢，呢6個位置都要每位置2針啦。咁啊，一共有12針啦。勾到尾啦。咁而家呢，就要做一個引拔，我哋呢要喺第3個位嗱，1、2、3，第3個位呢度2條線穿落去，呢度呢就做一個引拔啦。呢度穿落去，就拉線過嚟，引拔完呢，我哋就要喺側邊呢條線度扣返呢個記號。第3、第4圈呢，就唔使加針啦。咁首先一鎖針啦，然後喺每一個位置勾一短針，每一圈呢都有12短針嘅。如果你發覺你呢度嗰個窿好大，咁有咩辦法補救呢？好啦，我哋就將佢反轉嚟。咁呢，呢度開頭嗰條線呢，我哋就圍住呢個圓圈咁樣將佢穿入去啦。嗱，首先呢，將支針穿咗入去呢，就將條線沿住呢個圓圈索實佢，穿入去。咁個窿呢就會消失咗。第5圈呢，我哋要減針啦。首先一鎖針啦，喺第1個位置勾條線上嚟，喺第2個位置又勾一條線上嚟。當勾針有3條線呢，我哋就翹一翹拉過晒呢3條線，咁啊減咗1針啦。咁我哋要減6次嘅。好，又咁啦，第1個位置勾條線上嚟，喺第2個位置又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拉過3條線，咁呢，減咗2次咯喎，咁繼續減到結尾啦。最後呢，我哋引拔，就將條線拉高，成為一個圓圈啦。將條線剪咗，就穿入個圓圈嗰度。好，跟住入棉花啦。而家勾個身體，首先呢，將條欄整成一個圓圈，喺中間抽一條線出嚟，索實支勾針。手掌揸住條線，翹實隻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呢度，勾針喺前邊，由內至外勾線過嚟。咁呢個呢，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而家呢，要勾4鎖針，頭先勾咗1針啦。2、3、4，好，然後呢，就喺第1鎖針呢度穿落嚟，勾針向返後，翹拉勾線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度呢，就形成咗一個圓圈啦。或者你覺得呢個困難呢，你就可以勾咗4鎖針之後呢，掹條勾針出嚟，然後呢，穿咗落去第1針鎖針先，再穿返第4針鎖針。咁我哋手指呢，就可以撳住呢啲鎖針啦，然後呢，做一個引拔啦。就翹拉過2條線，引拔之後呢，我哋就
形成一個圓圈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一鎖針喺呢個圈中間呢，就勾6短針啦。短針係點呢？首先穿支勾針落去，勾線上嚟，翹翹啦，過2條線。咁呢，呢個就叫短針啦。與此同時呢條欄呢，可以圍住呢個圈。我哋一共要勾6短針。而家已經有1短針啦，咁再勾多5針啦，就穿支針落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翹啦，過2條線。咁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啦，勾完6針呢，我哋就要引拔返咯喎。咁我哋要倒數啦，6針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6個位穿落去2條線，將勾針穿落去2條線度，勾線過嚟，再過埋呢條線，咁就一個引拔啦。引拔完呢，呢個圈就完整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勾一個記號針喺引拔呢條線嗰度啦。勾上記號針之後呢，我哋就要一個鎖針啦。然後呢，喺每一個位置呢，加針啦，即係每個位置2針短針啦。好，呢度呢，要喺呢個引拔嗰個位1短針，好啦，加針啦，即係同一個位置2針。咁呢，呢6個位置都要每位置2針啦。咁一共有12針啦。勾到尾啦。咁而家呢，就要做一個引拔，我哋呢，要喺第3個位1、2、3，第3個位呢度2條線穿落去，呢度呢，就做一個引拔啦。呢度穿落去，就拉線過嚟，引拔完呢，我哋就要喺側邊呢條線度扣返呢個記號針啦。咁然後呢，就一鎖針咯喎，一鎖針。好，而家呢，就係隔1針先加針啦，即係呢，第1個位喺呢個引拔嗰個位唔使加針，1短針。第2個位要勾2短針啦，1，再加1針，就係2針啦，2短針。咁呢，每一次都係1、2、1、2咁樣勾，1、2，勾到尾啦。引拔完呢，我哋就扣返個記號針喺呢條線上啦，然後呢，一個鎖針，咁圈圈都係做呢個動作噶啦。第4圈呢，我哋就一鎖針啦，然後呢，每一個位置勾1短針，一共係18短針嘅。第5圈就係一鎖針啦，然後跟住嗰7個位置，每一個位置勾1短針，然後減針。咁好，點樣減針呢？咁首先呢，我哋將支勾針穿入去第1個位置，勾條線上嚟，然後呢，再將勾針穿入去第2個位置，又勾一條線上嚟。當勾針有3條線呢，我哋就翹一翹啦，過3條線。好，咁再減多一次啦，又係咁啦，將勾針穿入去第1個位，勾條線上嚟，再將勾針穿入去第2個位置，又勾條線上嚟，咁翹一翹啦，過3條線啦。跟住嗰7個位置呢，都係每一個位置勾1短針。第6圈又係一鎖針，
咁然後就每一個位置勾一短針，一共有16短針嘅。最後呢，我哋引拔勾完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將條線剪咗，咁就留返長啲嘅線先好剪。然後呢，就將條線拉咗出嚟，就要將個身體縫埋佢啦。咁首先呢，就喺呢一邊將支縫針穿入去，再將佢穿返上嚟，咁就拉線啦。好啦，又喺另外一邊又係咁咯喎，將支縫針穿入去，再穿返上嚟。嗱，呢度呢要穿入去2條線嘅，咁先至斷得靚嘅。喺2條線呢度穿返出嚟，到呢邊咯喎，一直呢係咁樣縫啦。咁我哋縫到呢，直至留返6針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咁呢，我哋就入棉花落去咯喎。而家我哋就縫個頭上去。首先呢，就將頭呢一條多餘嘅線呢穿返落去，隱藏咗。再有多餘呢，你可以剪咗佢。如果你個頭有做引拔嗰行呢，你就要揾返嗰個位向後邊啦。我哋將縫針穿入去頭呢條邊嗰度，然後穿返上嚟，拉線，然後呢，就喺身體呢一個位置將啲針穿入去，再穿返上嚟，拉線。又到頭呢個位啦，跟住身體啦，咁啊繼續用呢個方法，沿住嗰個頭就縫1圈啦。咁呢度呢，我哋就要將線拉緊少少嘅，咁樣繼續縫到結尾啦。最後呢，就將條線穿入個身體嗰度，隱藏咗佢啦。咁再有多餘呢，可以剪咗呢度。如果你想勾一個髮圈嘅裝飾呢，咁我哋就只需要將呢個髮圈擺喺個頭中間，咁呢一樣係用返縫合方法，將鈎針穿落去。然後穿上嚟，拉線，咁呢將呢一條髮圈呢夾咗喺中間就可以啦。呢度咁樣啦。呢度呢要拉緊少少。咁一直沿住嗰個頭仔呢度，咁呢個髮圈就會藏咗落去啦。或者你呢度呢來回再縫多幾針。而家呢，我縫咗2次，咁就實好多啦，一定唔會甩。咁就側邊呢度呢縫靚啲佢啦。好，最後呢，將
條線穿返落個鴨身嗰度，隱藏咗，咁就完成咗啦。而家勾鴨翼，咁我哋首先就起4鎖針，然後由第一位置開始數到第3，1、2、3，咁你喺呢個位置開始勾一短針，下一個位置一個中長針，翹一翹啦，將勾針穿入去條線嗰度，勾條線上嚟。當勾針有3條線呢，我哋就翹一翹啦，過呢3條線。下一個位置呢，我哋就勾一個長針啦，翹一翹啦，將勾針穿入去呢條線度，勾條線上嚟。當勾針有3條線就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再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跟住呢，就一鎖針，好啦，就喺返呢一個位置嗰度引拔咯喎，將勾針穿入條線度，勾上嚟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，我哋再引拔多2次，1次、2次。好啦，即係共3次引拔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呢就將條線剪咗，咁又係預留長少少嘅線啦。呢就將條線拉晒過嚟，我將佢穿入去第1短針前邊嗰2條線嗰度，然後就喺最後呢2條線中間，嗱，好似個 V 字咁樣中間，將條線穿入去。嗰條邊呢就會好完整噶啦，咁然後我哋呢，將條線穿返去前邊，陣間呢就縫到個身體度啦，因為呢度圓圓地做前邊就靚啲嘅。而家呢就勾個嘴啦，咁我哋就用返幼啲嘅線，同埋呢3.5mm 嘅勾針。首先起3鎖針，然後由第1個位置開始數1、2，喺第2個位置勾一短針，我喺下一個位置勾一中長針啊，翹一翹啦，將勾針穿入去條線嗰度，勾條線上嚟。當勾針有3條線就翹一翹啦，過晒呢3條線，咁就將條線拉高成為一個圓圈啦。就將呢一條線剪咗，然後將條線穿入呢個圈度，鎖實，陣間就縫上個頭嗰度啦。而家我哋縫合啦，就首先將呢一條短嘅線呢，咁將佢拉咗落翼底先。再有多餘呢，就可以剪，就縫一翼上去噶啦，擺返個中間咁上下嘅位啦，咁就將支縫針呢穿入個身體度，穿返上嚟就拉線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呢要返嗰條邊，所以呢，我哋要向返呢個方向咁樣穿入去先。然後呢，喺佢隔離呢2條線嗰度穿返落嚟，咁樣呢，嗱，又去返個身體嗰度，將支針穿入去，再穿返上嚟拉線。好啦，然後又去返翼嗰度咯喎，要咁樣方向，就唔好咁樣，咁樣呢，嗰條線呢就會賴咗呢條邊，就唔靚噶啦。
要向上咁樣穿，然後拉線，跟住向隔離穿返落嚟呢兩條線先至拉返條線落嚟。咁呢，就再去返個身體嗰度啦。呢度一樣係咁嘅方法，一直圍住呢個翼呢，就連一個圈啦。將條線穿返入去個身體度，隱藏咗佢啦。咁再有多嘅呢，就可以剪咗佢啦。最好呢，縫到兩隻翼嘅高低嘅位置呢，差唔多。咁而家呢，就縫個嘴仔啦。嗱，咁揾到個正中位置啦，將針穿入去，穿返上嚟就拉線，拉緊啲啦。好啦，中間都係咁樣啦，將針穿入去拉線。咁呢條線呢，可以穿返入個身體嗰度，隱藏咗佢。另外一邊嘅線呢，都可以將佢穿入個身體度，隱藏啦。咁交上眼仔就完成咗啦。哈哈，係咪好容易就勾織到呢？今次個身體係容易勾好多噶啦。咁鴨仔嘅眼睛呢，就唔一定係用呢啲眼仔嘅，你可以用一啲線穿咗落去，咁剪咗佢，咁就成為一個好得意嘅眼仔啦。對翼呢，可以連得生動啲啦，唔使一定連實晒嘅，可以呢連到佢飛飛下咁都得嘅。咁個尾巴都係一樣啦，你可以縫到佢呢尖尖地啦，入少啲棉花呢度撳返個形出嚟。你自己可以設計啲有趣得意嘅鴨仔啦〜